今集車你去玩，我哋會放慢腳步，揸架車去海邊 day camp， 喺架車隔離煮下嘢食，飲下嘢，咁樣度過一個休閒嘅下午。今次試咗喺韓國好出名嘅 Cody 充氣營，今次嘅裝備可以喺西沙高柏呢間小店度揾到。咁我就喺呢度執齊咗 day camp 要用嘅台凳同埋 Cody 營。day camp 第一步就係要去街市買餸，而家呢架車就幫我泊緊車。你冇聽錯，我而家試用緊 Nami 嘅呢個自動泊車系統。啱啱就泊好咗架車啦，用咗呢個自動泊車功能。咁實際應用喺呢啲香港地比較細嘅街市入邊嘅停車場咧，呢個自動泊車都係幾 work 嘅，佢都泊得幾快，咁而且個車位都泊得幾靚。咁我而家就落車去買餸先啦。因為今次係 day camp 唔過夜，而且只係買一人份量嘅食物，好快就買完啦。我今次試揸嘅呢架車呢，就係東風嘅 Nami， 而家呢，就有5隻色嘅，咁就我而家揸緊嘅淺紫色啦，有淺藍色啦、淺粉紅色啦，仲有白色同埋銀色。咁淺粉紅色同埋銀色呢，就係2025年新出嘅色嘅。不過我發現官網嘅相有啲色差，實物睇呢隻紫色呢，其實係淺色啲嘅，冇官網咁深色。有興趣嘅話，去 Nami 嘅 showroom 度睇下實物。咁譬如我而家要 cut 線啊呢啲呢，始終佢係架電車啦，咁佢嗰啖力都係有嘅，唔會話會唔會呢個價錢平啲嘅電車佢有啲嘢就減咗呢？我覺得又唔係嘅。Nami Pro 支援快速充電，最快8分鐘就可以充電200公里。咁呢一架車呢係用緊固態電池，11個 kWh 咧就可以行到100公里。咁所以呢一架車嘅續航力呢，就係大概有430公里左右嘅。咁佢呢架車嘅動力回收呢，就有3個 level。咁其實我自己偏向係比較中意揸 one pedal driving。咁我而家呢，就揀到去中級嘅，即係我一收個電門啦，咁架車呢個減速呢，你都會 feel 到係明顯嘅。咁但係如果俾翻油嘅話，架車反應都快到即刻去嘅。而呢一架車你動力回收揀到去最弱嗰個 level 嘅話咧，佢就有少少似油車嘅，佢唔會話你佢一放腳呢架車就碌死晒收晒啲動力唔去嘅，佢就唔係嗰一種啦。咁始終呢一架車咧係75 kW 嘅車，咁佢好處係咩呢？就係嚟緊個牌費咧唔貴，因為呢一架車咧就係第一個級別嘅電車，咁佢嘅牌費咧就係第一年1500蚊，第二年2000蚊，第3年加到盡咧都係3000蚊，咁就同其他一啲電車最貴嗰個 level 可能去到7000蚊啦，就好唔同。咁我哋換嚟相對就係佢雖然得75 kW，但係佢起步嘅動力係有嘅。咁揸套路講揸到去100公里左右，呢架車都仲係有。除咗 Pro 之外呢，仲有就咁樣叫 Nami 嘅款啦。咁另外仲有 Nami R 嘅。咁 R 呢，我就喺條街度見過，黑色同白色我都喺條街度見過。型少少嘅，多啲包圍啦，同埋個電車感呢就重啲嘅。咁當然冇咁可愛啦就。後面嘅草地望落似唔似落雪？其實上面係木棉花嘅種子。我哋終於揸車嚟到今次 day camp 嘅場地。Nami 有電尾門，後邊尾箱拍落去之後，車廂容量有900幾厘，可以放到好多嘢。塞晒今次 day camp 要用嘅嘢之後，仲有位剩。好期待今次嘅呢一個 Cody 充氣營，因為見到好多韓國嘅 YouTuber 都有用。每個營跟一個手動打氣泵，亦都可以另外加錢買電動泵。大概1分鐘就可以泵起呢一個營，一泵起之後呢個營就會自己企喺度，好神奇。今次我揀嘅呢個營係2.4米乘2.4米，四面都有窗嘅設計，而且個屋頂上面都可以再打開，有4個天窗仔。坐喺個營入邊非常之通風舒服。搞掂間屋之後，開埋啲台凳出嚟，準備煮嘢食啦。呢個係我喺日本買嘅煎 pan，可以一次過煎3樣嘢，超啱攞嚟露營呢，整 all day breakfast， 所以今次就拎咗過嚟。真係唔係講笑，呢個煎 pan 只需要煎2轉就可以將成個 all day breakfast 嘅嘢準備好，真係超級方便。今次終於冇買錯啦！呢個天花板就我而家瞓喺度望到嘅風景。坐起身俾大家望埋我而家前面嘅風景，用海景襯呢個 all day breakfast 食呢個組合真係超級無敵正。
硬係覺得爭咁啲嘢，就係爭一杯咖啡。啱啱沖咗個咖啡，而家去個車尾坐喺度飲先。跟住呢，我喺我車尾度發現咗一樣嘢，呢個位可以攞嚟擺個杯幾好。哇！我就可以坐喺呢一度，望住呢個海飲咖啡啦，超超的。咁辛苦揸車入嚟，冇可能成個 all day breakfast 就走嘅，即刻煮多個露營風嘅牛肉湯先。呢個煎 pan 又大派用場啦，一次過可以煮晒3樣嘢。揸電車去露營嘅好處就係唔怕冇電同埋唔怕熱，電話可以用無線叉電，化妝嘅話就可以開住冷氣咁樣喺度補妝。不知不覺就喺度 hea 咗4-5個鐘，係時候要返屋企啦。俾大家睇下呢個車尾箱，就係可以擺勁多嘢。好彩今次嘅裝備都簡單易用，執嘢走嗰時都唔算太辛苦。各位車友如果有其他露營主題或者有啲露營場地想我去介紹嘅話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。